澳門以前係一條小漁村，捕魚業係澳門嘅經濟基石。由於地處鹹淡水交界，蟹味鮮甜爽口，所以水蟹粥成為咗一道家喻戶曉嘅經典美食。而隨住城市嘅發展，蟹類嘅產量逐漸減少，水蟹粥唔再係一道平民嘅美食。但澳門水蟹粥亦發展出豐富多元嘅創新風味，成為咗呢一座城市獨特嘅代表作，吸引咗眾多嘅遊客慕名而嚟品嚐，醞釀住澳門數代人嘅味道。水蟹粥。中华民族向来重视食养，数千年的悠久历史中诞生了各地独具特色的菜肴流派，在川流不息的大街小巷，在欢聚畅谈的酒楼餐厅，粤式面食随处可见。尤其在珠江口西岸的澳门，有着这样一种特色面食——竹升面。在上世纪50、60年代，如何做好一碗云吞捞面？每户粤港澳人家都有自己的答案，其中以鸭蛋为主要材料的竹升面是制成一碗云吞面的重中之重。这种透过大卯竹竿压打的手法制作而成的老派粤式面食广受好评，成为粤式面食的经典之作。葡式集會 Cocido a Portuguesa 係16世紀葡萄牙人進入澳門後，將自己嘅烹飪傳統與我國中式烹飪技藝相融合而創造出嚟，以葡式嘅燉煮方式及中式嘅炒作技巧，碰撞出葡式集會獨特嘅風味，食材嘅組合亦呈現出中西文化融合。呢味餸來自葡國好耐歷史嘅家庭式嘅餸。個配料就係有不同嘅肉啦、菜啊、紅蘿蔔啊、白蘿蔔啊、薯仔啊，同埋3個不同嘅腸。澳門係一處獨特嘅文化交匯點，唔同嘅文化喺呢度碰撞融合，造就咗佢一張獨有嘅亮麗名片。而澳門嘅葡式集會則映照住呢一個多元文化匯水之地嘅獨特魅力。今天带大家来到了三盏灯，探索一下澳门的缅华美食。60年代有大批缅甸华侨移居到澳门，并聚居于三盏灯的加路米业原型地，因此将缅甸的地道美食带到了澳门。其中一款便是椰汁鸡面。椰汁鸡面用香滑的椰汁汤底，配上爽口油面和香辣咖喱鸡，再加上炸油条吸收了汤汁，挤成一碗香浓口味且带有层次感的最地道美食。那么是什么原因令缅华美食能够得以留存在澳门呢？澳门回归祖国25年来，致力保留及丰富澳门多元的特色美食文化，打造澳门创意城市、美食之都的美誉，配合中央政府将澳门构建成为世界旅游休闲中心，以及推动澳门经济适度多元发展。大家如果对缅华美食有兴趣的话，就来三盏灯这里发掘一下吧。喂，
喂，靚仔，問下咧，澳門除咗有葡撻、豬扒包，仲有啲咩推薦食㗎？嗱，澳門有好多特產美食嘅，除咗你頭先講嗰堆之外咧，仲有雞喎。雞有咩好食啊？白切雞、手撕雞、非洲雞、口述雞，我自己都識食啦。今時今日咁樣嘅食雞態度係唔得㗎。嗱，澳門有一道既傳統又有特色又具有文化色彩嘅美食，佢就係摩羅雞飯喎。嗱，我哋而家一齊去食咯，好唔好啊？好，let's go。摩羅雞。哇，呢個就係摩羅雞飯。摩羅雞飯嘅外觀誘人，金黃嘅雞肉閃耀住油光，搭配埋香氣撲鼻嘅米飯，令人垂涎三尺。哇，睇落好好食啊！咁摩羅雞飯係點樣嚟㗎？相傳咧，葡國人帶咗薑黃嚟澳門，土生葡人咧就學識咗運用香料嚟做薑黃飯，最後加上葡腸、雞肉、提子乾、松子仁等等咧，就變成咗摩羅雞飯。咁摩羅雞飯個摩羅有咩含義啊？摩羅雞飯嘅來源咧係冇一個統一嘅講法嘅，但係網上咧就有好多個解讀。有傳就係因為葡國水兵喺馬六甲學識印度人嘅煮食習慣，而廣東人習慣叫印度人做摩羅，衍生出摩羅雞飯。原來係咁，咁摩羅雞飯有咩做法啊？唔同嘅餐廳嘅摩羅雞飯係有唔同嘅做法嘅，有碎件雞、散件雞，甚至係有整隻雞嘅。摩羅雞飯真係好好食啊！冇呃你啊嘛。